燒木頭咁樣啊。嗰啲有火就火水木頭。好啊，你由佢燒一燒木頭都好啊，你等佢啲炭燒到誒呢有角落白咗先啦。佢要鉗佢上嚟啊嘛，揾隻筷子。冇攬到嘢。唔係喎，真係好似燒緊個樹有個樹枝。你唔好撥佢，你由佢係咁燒啲炭先啦。有啲炭係有火水嘅。我諗佢周時撥下氣喺火先，因為如果未熄咗火就。唔好撥，唔好撥。就咗好耐嘅啦，呢嚿夾咗你。有，我呢個位內已經吹下咗，一係咧喺嗰邊，即係你唔係吹入去咧，你撥唔到啊。